你應該帶領去諗呢樣嘢啱定唔啱，more than你淨係話唔得。總言之，你唔好問唔準，佢會反抗或者反叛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可以解釋到俾佢聽，佢服嘅，咁佢就會聽你講。我唔想我仔有我一種心急或者 defensive 嘅嘢，我想 positive 啲嘅。第二樣嘢就係 appreciation， 唔係你送我一樣嘢，我講 thank you 就等於一種 appreciation。appreciation 其實係有心裏邊嘅，係有自發性嘅。感恩呢樣嘢，你識感恩，你個人就有 moral 㗎。所以生 BB 成日話做父母，其實個 BB 係我父母，即係教緊我嘢。即係會有好多嘢，呢啲嘢你已經係個小朋友會出發點嘅。你行咗嗰步，你係唔會成日改啊嘛？咁所以我唔覺得呢種深思熟慮叫怪獸，我好唔贊成呢樣嘢。